Hello， 歡迎返嚟 MY 移居日誌。今日我想介紹一個係遊客同埋本地人呢都必須要嚟嘅地方，佢就係 Northern Beach Cafe 啦。如果你想喺一個好 chill 嘅環境，望住海景，食住海鮮，同朋友暢飲傾偈，又唔想俾人劏喎，咁呢條片你一定要 mark 低佢啊，同埋記住睇到最後。Northern Beach Cafe 嘅位置係屬於賓島東北部嘅沿岸，咁佢隔離呢就係 Georgetown 啦，非常之繁華。咁佢亦都係喺一個海濱嘅位置啊，所以佢會有海景睇啦。佢隔離亦都有好多酒店同埋歷史建築。由我哋屋企灘中道 Con 過去呢，其實只係10分鐘嘅車程，所以交通好方便㗎。首先一入門口，佢已經屈咗我機啦，因為全部都係三晚嘅游水海鮮啊，太耐冇食過啦。即刻直擊一下有咩食先。你見到有啲西式嘢啦，有中國菜、酸菜魚嘅喎，跟住亦都有啲墨西哥嘅食品啦。再行前少少呢，係一啲西餐嚟嘅。再前面呢間呢係蠔煎嚟嘅，呢一轉冇食到，下一轉會食返。然後再行前啲呢係咖喱麵啦、田雞粥啦、燒烤啦，同埋呢應該係果條嚟嘅。由於種類太多啊，其實係食唔晒㗎，咁我哋就揀咗自己中意嘅食物先，因為我哋知道一定會再返嚟㗎。好啦，然後有炒河粉啦、鐵板燒啦。呢間 pizza 都好唔錯㗎，不過呢轉冇食。呢度成個海鮮大魚乾啊，所以真係好震撼啊！其實喺呢一邊度要食得到呢啲3晚嘅游水海鮮呢，個價位呢就唔會係好平好平噶啦。不過我都覺得呢一間嘅鋪頭呢係幾合理嘅，相信呢，佢係可以即刻撈啦，然後即刻呢擺入去廚房嗰度去煮嘅。再行前少少呢，仲有一排唔同地方嘅食品啦，咁有地道嘢啦。然後呢，再行前少少呢，係我哋好中意食嘅地道燒雞翼啦，同埋呢個沙爹啊。跟住呢，就有福建嘅蝦麵、滷麵嗰啲啦，然後有呢個鴨肉果條湯。我發現呢啲大排檔呢都一定有呢個椰漿飯嘅喎，咁呢度呢仲有雲吞麵啦、牛腩麵啦，有呢間炒粿條啦，好似好特色咁喎，同埋炸雞。我哋喺馬來西亞嘅呢啲大排檔食嘢呢，發現佢哋有個慣性嘅，就係呢我哋入到去呢係先揾位啦。當你坐低嘅時候呢，就會有一啲嘅staff 呢，佢就會過嚟呢係問你飲咩嘅，咁你就通常呢係會嗌咗嘢飲先，咁啊然後呢先至係去揾嘢食咁樣嘅。咁記住呢，揾嘢食嘅時間呢，你要記得自己台號啊，因為呢佢最終呢嗌完嘢食呢，咁多張台入邊呢，佢揾唔返你呢，咁你就通常呢係要話俾佢聽你嘅台號啦，咁啊然後呢佢先至會揾得到你嘅。想講呢個環境真係好 chill 啊，因為呢佢會播放音樂啦，咁所以我哋一路食呢都係聽住一啲好柔和嘅音樂啦，好有共鳴啦，跟住亦都有海景睇啦，所以成個感覺呢係好舒服㗎。有時候仲會有 live band 添啊，我哋一路食住嘢，一路聽住歌，感覺真係好正啊！呢次我哋主要去咗呢間買海鮮食，因為我哋成家都係海鮮控嚟㗎。然後再去其他鋪頭執一啲我哋中意食嘅嘢，佢賣嘅海鮮種類都幾多，而且價錢好實惠啊！我真係勁耐冇食過咁多海鮮啊！其實我一直都有個疑問，就係檳城4面環海，點解得咁少地方有海鮮食嘅呢？會唔會係因為呢一度嘅飲食文化都中意用咖喱啊、燒烤或者係冬陰係去烹調啲食物，咁所以就唔需要係用到最新鮮嘅游水海鮮，可能係冰鎮咧已經足夠呢？有冇觀眾可以解答到呢條問題呢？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！言歸正傳，今次4大3小，我哋嗌咗炒粿條啦，係用鴨蛋炒㗎，好特別啊！白霎絲堪，加埋個醬料冇晒腥味啊！甜酸烤魚，原來烤魚咁樣做呢係好鮮味，好好味㗎喎！奶油蝦啖啖肉正，蒜蓉燒扇貝，雖然冇香港嗰啲咁大隻，但係都好好味，好鮮甜啊！
燒魷魚啱啱好，一啲都唔韌啊，加埋靈魂醬汁，正。蒸蟹有鮮味，但係略嫌唔夠肥啊。仲有地道嘅串燒同埋燒雞翼，真係好有風味，一定要嗌啊！嘢飲方面，強烈推介呢個椰青啊，係即開㗎，所以超 fresh 超好飲。好啦，又到競猜時間，呢咁多樣餸加埋咁多嘢飲，大家估下埋單幾多錢？What？ 唔係咁抵玩啊嘛？呢個價錢，我只能夠喺附近一間好出名嘅米芝蓮餐廳嗌到一樣海鮮咋，所以佢嘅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睇下小朋友食得幾開心。大家想唔想像到喺呢個咁 chill 嘅環境，望住海景，睇住 live band 或者聽住音樂，再加埋啲嘢食又咁好食，嘆住海鮮，飲住啤酒，同朋友傾下偈，玩下，我會話係人生一大樂事啊！呢間 cafe 係開到凌晨1點鐘㗎，飲飽食醉之後，你就可以拍拍籮柚 call grab 走。至於揸車嘅朋友，呢度都有免費停車場。任拍唔嬲，係咪好 friendly 呢？大家有冇聽過咩叫聞歌起舞啊？其實講真，我都想揞埋一份。個人覺得有好嘅嘢一定要同人分享，所以如果你都覺得呢個地方好正，快啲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。下次嚟檳城就知道可以去邊個地方 chill 啦。如果你有一啲馬來西亞好正嘅地方想推薦，快啲喺呢條片底下留言，可能下次就係去呢笪地方啦。如果你有啲關於移居馬來西亞嘅疑問想問我，唔使怕醜，可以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揾到我㗎。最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